OK，welcome back。我哋咧今日終於等埋哥哥開第二盒噴火龍啦。上次非常慘啊，淨係得呢張夢妖魔，一張噴火龍卡都冇，連 EX 都冇一張。咁我哋睇下我哋第二盒今次會唔會有啲好嘢啦？好，事不宜遲啦 ，Let's go。好，第一張 AR， 耶！幫我加埋 AR， 算係一張幾好嘅卡啦。預3加嘅 AR， 唔錯嘅開頭我哋。SR， 第一張 SR， 唔知會唔會又係道具卡都係。OK。即係會有一張 Pokemon。係啦，同上次一樣啦，最基本會有2張 SR。第二張 AR， 又係呢張。上次我哋已經有一張嘅 AR， 又出多同一張。開呢咁好似又係呢張，呢張我哋又有咯喎，上次。唉，大鑊啦！咩又係 SR， 大家估係咩？我見應該唔係小精靈嚟嘅。好啊，小光嘅 SR。好啦，小光都係僅次於噴火龍呢一個系列，我哋希望可以擁有嘅卡啦。小光 SR。OK， 咁我哋就開埋第二盒啦。結果一張噴火龍都唔見啦。咁啊，唯獨有張安慰獎就係小光嘅 SR 啦。咁啊，都叫好過冇啦。不過嚟緊會有繁體中文版開嘅，我哋。不過睇下日文版會唔會再開多盒咯，就係咁啦。OK，咁啊，下次再同大家見面啦。拜拜。